大家好啊！今個禮拜嘅疫情咧仍然未見有好轉，所以我相信好多人仍然係在家工作或者係在家學習，所以咧我哋今個禮拜繼續一齊六九學英文啊！事不宜遲，咁由於咧今集都係教英文嘅緣故啦，所以都係戴翻副眼鏡，斯文同埋專業少少嘅。好啦，話說我哋嘅政府咧，將好多夜場同埋卡拉 OK 咧係要停業14天。咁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大家想唱 K， 可能會唱到一啲知名嘅中國女歌手，例如呢一位，大家都知道佢嘅歌咧係出名咧係要用好大量嘅肺功能去唱出嚟嘅。咦耶咦耶咦耶！唱到呢一段嘅時候咧，大家會發現呢個咦耶耶嘅咦咧，其實咧就係長嘅 I 音。嗱呢一個咧就係長嘅 I 音啦，我哋將佢讀作 E。E 呢個音咧，如果你睇翻呢個圖表嘅話咧，就會發現今次啊呢個音咧係會發喺個嘴嘅前面，而且咧條脷咧係會比較偏高嘅。嗱呢個咧就係你個口啦，要發 E 音，我哋嘅嘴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合埋咁滯啦，好似微笑一樣。E。如果你條脷咧就可以輕鬆少少，唔需要話要撳住佢咁樣樣啦，只不過提高發出 E 呢個音。大家要留意啦 ，E 呢一個咧係一個母音嚟嘅，係冇 Y 呢個音喺入邊，並唔係好似我哋中文嘅衣服個 E 一樣有一個 Y 音。呢一個係廣東話嘅 E， 而呢一個咧就係英文嘅單母音 E。講到咧 I 字嘅音咧，大家有冇發現其實原來咧喺英文入邊咧 I 係有長嘅 I 音同埋短嘅 I 音。呢一個咧就係短嘅 I 音啦。你睇翻呢個圖表咧，就會見到呢個短 I 音咧，其實嘅發音位置係同長 I 音差唔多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睇下呢一個圖表咧，個嘴型咧，我哋見到短 I 音咧，個嘴咧係冇咁微笑打橫嘅。所以當我發出長 I 音嘅時候，我係講個樣係好寬容；而當我發出短 I 音嘅時候，我係會講個樣係會有少少黑面嘅。嗱，點解要講到短 I 音呢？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候所有嘅 I 音咧都變咗做長 I 音。雖然奧運今年就要延期，但係當運動員贏得獎牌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叫佢做，不如大家試讀一次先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會聽到 winner， 呢啲就係 winner 啦。上面呢個字咧，係應該用短 I 音嚟發嘅，而下面嗰個咧就應該用長 I 音，所以下面嗰個字咧就係記唔記得啊？長 I 音嘅時候，我哋個人係比較寬容少少，會微笑噶 winner。而上面嗰個音咧，因為人哋贏咗，自己輸咗，個樣就要有少少黑面 winner。有搶食嘅時候就 winner， 人哋贏咗 winner。所以咧，要分辨長 I 音同埋短 I 音最好嘅辦法就係記住，微笑係長 I 音，黑面係短 I 音。不如我哋睇下以下呢兩隻字，去到海灘梗係好開心啦 ，beach。但係喺海灘見到個八婆，去到海灘諗住啲水一定好深，俾我暢泳啦 ，deep。點知咁淺，只可以掂下啫 ，deep。我見到好多人啊，好開心啊，好似羊群一樣啊 ，sheep。點知原來佢哋上咗隻船 ，ship。上到隻船，諗住揾個位坐啦，離遠見到有張凳啊 ，seat。但係點知俾人坐晒，冇得坐 ，shit。好啦，佢俾咗一塊嘅口罩我 ，sheet。點知嗰塊口罩薄過紙啊！好啦，我翻間房都係想安靜下啫 ，peace。但係點知我好急尿啊 ，piss。屙完尿之後去 shopping， 見到啲好平嘅嘢啊 ，cheap。點知係我最憎食嘅薯片 ，chip。肚餓嘅話，幾唔中意都要食啲薯片啦 ，eat。
點知原來啲薯片係過期㗎 ，Darn it！嗱，喺我身旁咧就有一啲字喎，不如大家試下讀下，究竟係長 I 音定係短 I 音啦？冇錯啦，第一組嘅字應該係 bit 同埋 beat， 第二組嘅字就係 fit，feet， 第三組嘅字就係 meet，而最後一組嘅字就係 sleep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6、9學英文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咯。如果中意我哋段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不如留個 comment 話俾我哋聽，下一次想學啲咩英文啊！下次再見啦，去，拜拜。